小 HT 旅程。今次咧我就去咗黃埔。黃埔除咗係黃埔花園之外啦，其實主要都係一個舊區嚟。我最深刻嘅印象係寶石戲院，呢間咧係一間到而家都係用劃票嘅方式買飛嘅戲院啦。每一日咧淨係得指定一套戲，咁咧入到去咧係一啲好傳統嘅硬品嚟。如果咧喺 Poly 讀書嘅話咧，又係喺一齊喺度睇過戲咧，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特別嘅求婚地方。人少少，但係同時滿足到喺戲院求婚啦，有一種好傳統嘅嘢留低咗。咁附近咧仲有一啲好平嘅雞蛋仔啦，啱晒啲拍拖嘅情侶去。嗰度咧有兩個比較聞名嘅廟嘅，不過咧行過多少少咧就有啲陰森啦。咁其實咧，我成日都好好奇啦，究竟邊個會買呢啲樓盤啦？可能特別咧，我係夜晚去嘅時候咧，又唔見到好多戶開燈啦，下面嘅鋪又得一兩間。